Hello，Love is 嘅觀眾大家好，我係破咗嘅導演陳茂賢，大家好。我覺得係台前幕後嘅所有工作人員咯，因為我覺得我入行咁多年廿幾年嚟，我好難得見到一部電影咧係除咗即係導演啊、演員啊，佢哋好投入之外咧，連工作人員都100%去投入咯，甚至乎連我哋嘅群眾演員啊，好多飾演因為我哋戲裏邊有好多飾演大體嘅演員，即係屍體嘅演員啦。咁佢哋都唔介意嚟飾演屍體啦，亦都飾演屍體真係好困難啦。佢哋係全部都好默默耕耘去做呢部戲咯。咁我覺得呢部戲真係成功嘅因素係，我覺得真係台前幕後啊，即係我覺得由老闆啊，由我哋嘅監製啊、演員啊、導演啊，甚至乎所有嘅工作人員，包括連一啲群眾嘅演員，佢哋都好有心去願意為呢個電影去付出。我覺得佢哋成功嘅原因就係因為呢個咯。呢部戲咧，由最初我創作嘅時候咧，個 ending 係比較悲慘，即係因為自從幾年前我好多親戚離開咗我之後咧，好長時間我都會係喺度諗緊，究竟生命嘅意義究竟係咩？我哋嚟到呢個地球做人嘅意義究竟係咩？正如好似戲裏邊所講啦，人生一出世就開始倒數，但係我哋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咧就與日俱增。但係當我哋個關係嘅感情去到越嚟越多嘅時候，我哋都未來得及去回應我哋呢個關係嘅時候，我哋就時間就夠啦，我哋就要分開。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令我好冇辦法釋懷嘅一樣嘢。但係我覺得通過拍攝完呢部戲嘅時候，我會覺得我會重新定義個生命嘅意義究竟係咩咯？就係我哋能夠嚟到呢個地球成為一個人之後，即係人生難得啦。佛家所講，我哋能夠成為人，其實已經排除咗好多個萬難，已經好唔容易先可以做到一個人。咁死亡喺我哋嘅世界裏邊，我哋係冇辦法逆轉，但係我哋有辦法去做嘅就係喺我哋倒數緊呢個生命嘅時候，去表達更多自己，去同你身邊嘅人去表達更多嘅愛。呢一個就係我覺得生命嘅意義。咁我覺得可能我最初創作呢部戲嘅時候，我嘅目的係想抒發我對生命嘅無奈。但係我覺得去到而家我拍好晒呢部戲，我俾到我面向完觀眾嘅時候，我覺得呢個亦都係我對生命嘅一個新嘅睇法咯，就係點樣去令到生命更加有意義咯。我覺得我覺得電影係永遠都冇最完美，即係佢只係有一個當下最好嘅一個 moment。我覺得The Last Dance 已經係當下我拍攝嘅時候最好，亦都最代表到我嘅一個 moment 咯，嗰一刻嘅一個電影。我嘅喜劇我寫喜劇出身啦，咁我覺得佢會幫到我喺呢個戲度去揾到個平衡，就係話我如何地可能將一個咁沉重嘅題材，可能未必需要用到一個咁沉重嘅方法去呈現嘅。咁亦都我嘅喜劇嘅經驗，亦都可以令到我幫到喺我嘅劇情上面咧，令到兩位嘅神級嘅笑匠咧，喺適當嘅時候可以做少少